你傷過最犀利嘅人係乜嘢咧？講錯嘅。嗱，我同張國榮拍咗幾套戲，同我拍嘅時候大家都好開心，但係我係公開抨擊佢。其實我有啲 regret 嘅，點解咧？其實我因為 stand on 阿倫嘅，因為當時兩個爭得太犀利，咁當時佢亦都有少少江湖地位啦。咁我講嘅嘢會登出嚟啦。我係覺得對佢唔係公道。其實佢係兩個人，兩個不同嘅人，不同嘅境界，不同嘅唱歌方法，唔應該攞嚟比較。你知唔知佢臨唔喺度之前，佢請我同阿倫上佢屋企，佢自己整兩個蛋糕，整兩杯奶茶咖啡。你問叻哥，點解你要咁樣講？我同你好好噶，我話俾你聽，冇辦法，幾好都冇用。我人就係黑就黑，白就白。你係我朋友，但係佢係我更好嘅朋友。我為咗佢，我都要咁樣做。呢個我覺得對佢係唔係好公道，唔係好 fair。之後咧，佢將佢全屋嘅錦鯉送咗俾我，但係佢唔喺度之前嘅一個禮拜，我全屋嘅錦鯉死晒，所以都幾得意嘅呢樣嘢。咁個人都唔喺度啦，幾話唔怕講。即係佢離開之前就同你哋有呢一日同你有呢一次對話。我完全未上過佢屋企，即係好得意過呢樣嘢。可能係佢都有一個嘅。唔係喎，我又唔覺得佢係預備咁喎。如果係咁，佢話俾我聽，佢係搬屋嘅。咁我養咗一池咁咧，佢係知我中意咁你，我又有個魚池喺屋企，咁我冇所謂啦，等多十零條落去有乜所謂？咁你嗰次有冇同佢道歉？我冇道歉，我咪講出嚟個原因，我點解會咁講？佢體諒啊，我唔知，少少咁佢請得我哋屋企，我諗佢將呢件事抹咗佢咧。其實我最失敗咩？我個腦轉得快，但係都快唔過我口，所以我成日出口傷人，講錯嘢收唔翻。咁所以呢個又係唔叻啊嚇，有時出口傷人啊。其實我真係好多嘢唔叻，咪就係呢樣。